我係拍第一部戲，咪好成功咯。許鞍華導演咧就喺威尼斯電影節攞咗終身成就獎嘅。山花導演曾經3次的奪下金馬獎最佳導演，是目前奪得次數最多的紀錄保持人。導演嘅成長背景、作品或者導演嘅為人，即係原來好多年輕觀眾同埋年輕嘅電影人都唔知道，對導演唔認識。即係我比較係從一個朋友嘅身份去將呢啲嘢留低落嚟。導演特別中意食茶餐廳，譬如菠蘿油啊、咖喱牛腩啊。佢導演辦公室就係喺灣仔嘅，咁佢平時咧都係習慣，如果唔開工咧，喺辦公室度睇書啊、睇片啊或者寫嘢咁。Ann 屋企咧係好近電車路嘅，我每次去到佢屋企咧都會聽到電車嗰啲叮叮叮叮嗰啲聲嘅。有人睇完紀錄片同我講話啊，估唔到咁出名嘅導演，佢張床原來咁細嘅，但係許導演從來都冇覺得嗰張床瞓得唔舒服喎。佢成日都請我哋去佢屋企嘅喎。喺正街嘅。我屋企係令到佢好心安嘅一個地方。Ann 其實佢係一個好直率嘅人啦。我縮小話鼻哥高啲。唔係，即係冇咁大。我要去揾一個教練嚟教我腰嗰度有翻條線條。口講緊話想減肥，但係轉頭又食菠蘿包。我飲醉酒念莎士比亞嘅，家下到雞飛九州又問。佢行路行得好快，咁所以通常我哋都係喺後邊，即係又要追住佢咁跟住嚟拍。咁喺地鐵上邊咧，如果碰到有啲人認得許導演咧，佢都會同佢哋打招呼，笑笑口咁。又冇火柴。早啲起啦，又傾情之你係一路都好 disappointed 啦。10年低谷嘅時候，冇人揾佢拍戲。我低潮嗰陣時咧，就係其實個人就覺得係混混沌沌嘅，成日好似行屍走肉咁咯。曾經有段時間可以去教書嘅，咁都係一個短時間啦，為咗維生。同時其實佢都不斷咁喺度揾緊題材啊，揾緊劇本啊。唔得，我一定要揾個大隻都嚟做，賺好多錢先。我唔信我賺唔到錢。就算幾困難都好啦，Ann 始終都冇放棄過拍電影。咁Ann 自己成日都講啦，佢淨係識得拍戲，即係如果唔拍戲，佢都唔知做咩好啦。因為好似即係 hold 住呢個拍戲當咗佢嘅一條生命線咁啊！你要好醒先得㗎。呢幾跑喺現場究竟係點嘅咧？好親力親為，好唔怕辛苦，落雨揼到濕晒，可以走入去充滿泥濘嘅山路啊！小心，可能行泥路仲好少少。都唔怕污糟，可以喺地下執啲泥去演員身上。創作咧，你係要做到一個極端嘅，嘔血死咗，咁就啱啦。今年3月咧，香港嘅戲院咧就終於開放翻。雖然咧入座率只能夠係50%，都好多觀眾願意入場睇呢部戲嘅。話笑得好開心，或者喊到個口罩都濕晒。發哥都係許鞍華嘅鐵粉，即係本來一入戲院佢就講啦，嗱陣間見到我你哋唔好笑啊，結果笑得最大聲嘅係佢。佢一世人就係好好做一件事，就係拍電影。當你唔想隨波逐流咁生活，當你好孤獨，佢就喺我哋前面，即係好似一個例子咁話俾我哋聽，我哋可以點樣去面對呢啲人生嘅高高低低。Long live cinema!